係啦，農曆新年就嚟到啦，咁啊大多數嘅善信啦，會喺呢個除夕夜晚咧，就係食完呢個團年飯之後啦，就會去到呢個寺廟呢度咧，就係上頭炷香嘅。咁啊，其實咧講到呢一個善信啦，咁而家啲善信咧就越嚟越年輕咁，所以咧佢哋食完呢一個團年飯之後，就會驅車去到咧就係周邊嘅寺廟嘅。咁而喺呢個珠海市方面咧，斗門區嘅金台寺咧就最出名，上呢一個咧就係頭炷香嘅。咁啊講到咧就係上頭炷香嘅話，係咪一定要喺子時上第一炷香先至係頭炷香咧？咁就住呢一個問題啦，所以咧我今日咧就請到三藩市日落區妙蓮宮嘅高師兄同我哋咧就係講一講，究竟幾時上香先至算係今年嘅頭炷香咧？好，大家好，我係妙蓮宮嘅高師兄。咁咧，今年我哋即將進入呢個農曆新年啦，而今年就係丙午年馬年。咁我哋點解要上頭炷香呢？首先，我哋希望喺新嘅一年嗰度咧有新嘅開始，祈求事事如意、身體健康、合家平安嘅。上頭炷香咧就有好多種講法嘅。咁咧，以我哋曆法嚟講咧，我哋每一年踏入去子時嗰時，就係進入咗第二日㗎啦。咁子時嚟講咧，我哋就係11點到夜晚嘅凌晨1點鐘，呢個都係子時嚟嘅。咁我哋只要係子時嗰時上香咧，咁已經係過咗一年㗎啦。咁就可以去廟宇啊嗰度上頭炷香嘅。咁就係要睇下嗰個地方個習俗點樣去做法。咁我哋有啲善信啦，就會11點鐘就可以嚟到廟堂嗰度上香㗎啦。咁而家好多善信咧，亦都係比較係後生仔啊咁樣，咁就會係選擇踏正12點鐘去廟堂嗰度上香嘅。你睇見好多農曆新年啊，咁我哋都係踏正12點鐘倒數咁樣去上香啦。咁我哋到堂上香之餘咧，咁到時仲會係鳴鐘鼓108響嘅。係寓意我哋所有嘅108個煩惱，所有都係去除咗佢，就去舊迎新。咁第二個講法咧，亦都係可以話，你每一年新年嘅時候，即係過咗初一，你隨時隨地去到個廟度上香，咁亦都係叫做頭炷香。因為今時今日，尤其是我哋喺美國。我哋係好多時都會係需要返工嘅，咁未必話個個可以喺週日嗰度啊，咁樣可以嚟到廟堂上香啊嘛。咁譬如話我哋過咗喺新正頭嚟到廟堂上香，咁亦都係叫做頭炷香嘅。係高師兄，咁啊今年啦，農曆新年除夕啦，妙蓮宮會唔會開放俾信眾咧，就係上香祈福嘅咧，即係上呢一個頭炷香咁樣咧？嗱，我哋今年年29。2月16號夜晚，咁我哋係會開放俾所有善信嚟上頭炷香嘅。咁我哋子時就會開放噶啦，即係話係夜晚11點鐘至到凌晨嘅。咁歡迎各界善信嚟裝翻頭炷香，祈求事事如意、身體健康、合家平安。妙蓮仙公高師兄恭祝各位事事如意、身體健康，有一個美好嘅將來。